咁我哋即刻上報俾房屋署知，但係我嘅形容咧就係有人報案，但係官府就查過輕兵。嚟到嘅時候唔係我哋掘開喎，即係你掘開嘅時間我唔喺度喎。你而家見到咁係咪真係㗎？即係我估嘅啫。咁即係所有人都冇用一個肯定嘅答覆嚟同我哋講。當年冧冷氣機台啦，又係嗰個承辦商嘅咁今時今日呢啲啦，外牆冧石屎啦，冷氣機台冧咗當年入伙唔知幾年好似係嘛？3年。入伙3年嘅，成個冷氣機台冧落嚟。都係又係嗰個承辦商啊！法團同埋即係我哋咧就覺得係有一個理由同埋證據係質疑當其時承建商喺建築嘅時候係有偷工減料嘅情況出現。咁另外咧就係房署亦都係有不可推卸嘅責任。咁因為當其時佢嘅個監管係不力，然之後就引致到而家咁樣嘅情況出現。房署嘅反應咧，我都覺得即係幾奇怪，因為佢哋講到好輕描淡寫，冇乜事啦，係咁噶啦咁樣。即係但係唔應該係咁噶嘛，係咪啊？即係大家如果有個對比就知道應該係水泥，唔應該係泥沙咁嘛，唔應該有雜物噶嘛。咁如果有泥沙有雜物，係咪真係對整個防水係冇影響咧？咁我就好懷疑。咁最少房署係咪應該都認真啲去檢測？因為下邊就係呢啲電機房啊，亦都影響即係好大。咁所以咧我哋覺得房署對呢件事嘅態度咧係幾不負責任同埋好唔認真。